廣東話有一句說話，形容人哋笑得好開心，就話佢笑到見牙唔見眼。今次就請我女朋友嚟做一次完美示範，冇錯，就係咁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, Ricky. All right. 兩個人生蠔半打，好似唔係幾夠喎。加多兩隻手板咁大嘅法國蠔王，都係48蚊一隻啫。大叔啊唔飲酒，所以大家就碰下蠔咧，都可以祝生日快樂噶。不過唔好睇個半打美國蠔細細隻，食落都鮮味十足。個人意見就係唔好貪大，嚟多半打就仲正。睇下個龍蝦湯，結到好似龍蝦汁咁樣，鬆軟嘅法國麵包，加上啲醋同埋橄欖油。食完都已經飽飽地啦，但係頭盤都未食完噃。有時大叔覺得焗田螺托底嗰啲薯蓉先至係精華，將田螺裏邊嘅汁倒出嚟，混和埋啲薯蓉，就隨時可以將田螺變成半碟啦。男人喺一年之中，女朋友嘅生日你係唔可能唔記得嘅，因為喺嗰日之前你就會收到好多暗示或者明示。如果大家都咁啱有需要，揾個地方解決呢頓晚餐，可以參考下呢間叫做 Marco's Oyster 嘅意大利餐廳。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跟住嚟嘅呢道菜，你唔好以為又係麵包噃，嚟緊嘅係威靈頓牛柳。佢係將牛柳用大火煎一煎佢，然後包上一層有鵝肝醬嘅蘑菇泥，外面再包一層火腿，然後用酥皮包好，掃上蛋漿之後，再放入焗爐。相傳係滑鐵盧戰役之後，威靈頓公爵嘅廚師特別為佢整咗呢道菜嚟幫佢慶功。後來啲人就叫佢做威靈頓牛柳啦。但係呢度明明係英國菜，又話意大利餐廳嘅。卡邦尼意粉，相信好多人都食過或者聽過。卡邦尼呢個字係由意大利文卡邦嚟嘅，意思就即係煤炭。卡邦尼意粉嘅起源，相傳係喺19世紀嘅時候，煤礦工人需要長時間嘅地下工作，當時上落就唔似而家咁方便，因此佢哋就會帶啲易於保存嘅食材，例如芝士、煙肉等，等佢哋可以喺礦洞下面都可以烹製到自己喜愛嘅意大利粉。所以卡邦尼意粉又有另外一個名叫做 Commilas Pasta。而呢個意粉最後會滲上一啲黑胡椒，就係形容當時嘅礦工身上邊跌落嘅煤炭粉啦。當佢傳咗入嚟香港之後，變咗 fusion 菜，普遍都會加入咗忌廉，令到佢嘅口感更加 creamy。但係當時嘅礦洞下邊冇雪櫃，忌廉係唔可以擺得好耐。但係卡邦尼意粉呢，最重要嘅就係佢嗰種乳化嘅醬汁，而雞蛋呢就係天然嘅乳化劑。所以正宗嘅風味就只能夠用雞蛋啦。我哋一般嘅香港人食嘢理得佢正唔正宗啦，最緊要係咩啊？係好食啊嘛。如果話俾你聽佢好正宗噶，不過就唔係幾好食，咁樣即係咩啊？我都係 cheese 嚟嘅。哦，我哋落3種唔同嘅芝士煮呢個卡邦尼嘅。哦，同出邊咧唔同咯。係啊，3種意大利芝士。好香啊，聞到都。係啊。呢個第3隻芝士啊！哦，呢個第3隻芝士啊！所以同出邊咧香好多啊！你呢個卡邦尼。
邊三種芝士啊？ parmigiano 同埋就 picano。哦，我個人呢就覺得佢稍淡，女友就話佢啱啱好，芝士味呢就真係好濃郁，同埋有幾個層次㗎。生日蛋糕呢就真係食唔落啦，咁就叫咗個朱古力梳芙梨，用個甜品嚟代替蛋糕啦。好彩餐廳知道有人生日，整咗個大大盤細細塊嘅芝士蛋糕出嚟，都叫做可以吹下蠟燭應下景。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呢間餐廳呢，就喺佐敦道西貢街23號彩虹酒店1樓，真係失覺晒。以前都真係唔發覺有呢間酒店噃，原來係喺西貢街同埋志和街交界。今次大叔訂嘅就係呢個威靈頓牛柳餐，作為一餐生日晚飯，佢嘅性價比可算係超值啦。嗱，唔好睇張單200幾咁平噃，因為喺 OpenRice 訂呢個餐呢係有折頭㗎。不過就要俾咗錢先，呢張單只係2隻生蠔、甜品同埋加一服務費。喺度利申一下，呢條片純粹係分享，未有收到餐廳任何贊助㗎。大叔嘅性格可算得係知慳識儉，既然呢條片係講生日快樂，就喺呢度對各位睇到呢條片嘅觀眾，無論你嘅生日過咗抑或未到，大叔都喺度祝你哋生日快樂。嚟到呢度又要大家幫下手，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朋友啊！多謝晒，拜拜。